大家好，我係 Stephen。咁今日咧，我哋開始介紹 NAN 嘅部分啦。首先呢，點擊右上角嘅 Get Started， 跟住咧，我哋就會嚟到呢個界面。我哋先註冊一個帳號啦。咁填上自己嘅 email。咁我係 codingstepstephen@gmail.com。跟住咧，填寫你嘅密碼，然後咧就係你嘅帳戶名啦。codingstepstephen 不如叫 CSS， 好似唔錯喎。不過被人用咗啦。咁不如叫 CS Stephen 啦。跟住咧，佢要你去填一啲簡單嘅問卷啦，咁好簡單嘅，選擇 Only Me 跟住就係 IT 啦，然之後就 Educational Purpose 啦，然後 Writing JavaScript Function， 其實隨便選擇 OK 嘅。跟住咧就係嚟自 YouTube，OK，Submit。跟住呢一步你可以直接跳過啦。嚟到呢一步咧，你會見到有一個 YouTube 嘅 video 啦，咁其實就等佢建立好你嘅 workspace 嘅啫。等一陣咧會見到一個 Start Automating 嘅按鈕啦。咁你會見到我哋大約1分鐘左右嘅時間就已經建立咗一個免費嘅試用帳戶啦。喺之後嘅影片呢，我會再教大家點樣安裝到自己嘅電腦嗰度啦，咁就可以繼續免費試用啦。首先就係你嚟到呢個界面啦，我哋先熟悉一下先。喺 Create Button 嗰度呢，你可以建立一個 Workflow 啦，你都可以建立 Credential 啦。Credential 呢，稍後我哋會講解啦。簡單嚟講就係話，例如你平時要去 send 一個 email，OK，咁你都需要先登入你嘅電郵帳號啦，係咪？咁樣先至可以發送。Credential 係類似嘅嘢嚟嘅，咁俾呢個工作流可以用你嘅帳號進行一啲操作啦。而家呢，我就會建立第一個工作流，Create Workflow， 跟住呢，就嚟到呢個界面啦。我哋撳住空白鍵呢，就可以移動呢個畫面嘅啦。跟住呢，就撳住 Control 或者係 Mac 上面嘅 Command， 加上你 Mouse 嘅嗰個捲動按鈕呢，就可以放大或者縮細啦。然後就點擊 Add First Step，OK， 呢個究竟係咩嚟嘅呢？我哋會見到有好多個選項喎。一個工作流呢，一定有第一步嘅，就係講緊乜嘢原因去觸發呢個工作流。咁第一個選項呢，就係話 Trigger Manually。平時我測試嘅時候呢，用呢個用得最多嘅。簡單嚟講呢，就係話我每次手動去點擊佢嘅話呢，咁佢都會觸發一次呢個工作流。咁測試嘅過程當中呢，呢個係非常之好用嘅。第二個就係 On App Event， 你會見到一個列表啦，有好多個內容啦，其中有一啲你會認識嘅 App 啦。咁 NAN 呢本身就支援好多唔同嘅第三方嘅 App 嘅，例如當你嘅 Dropbox 收到一啲檔案嘅時候啦，又或者你嘅 Facebook 發生一啲事件嘅時候啦，又或者係Google Drive 收到一啲嘅檔案等等啦。就按照大家實現嘅功能呢，去選擇對應嘅節點啦。咁呢個呢，以後有好多機會再同大家介紹又例如你 search Gmail 啦。咁就可以做到，例如話，當你收到一個 email 嘅時候，會觸發一個點樣嘅工作流啦。OK，咁第三個呢，就係 on a schedule， 好簡單啦，就係定時觸發，例如每日朝早嘅8點鐘，自動總結當日嘅新聞，然後就 send 個 email 俾我咁樣。跟住就係 on webhook call 啦，咁你可以將佢 integrate 入去其他唔同嘅系統嗰度啦。咁呢個比較深入一啲，我哋之後再講啦。On form submission 呢，就有啲似好似建立一個 Google Form 咁樣啦。咁你可以建立一個表單嚟收集一啲資料，然之後再觸發工作流。咁呢個陣間我哋就會介紹到噶啦。When executed by another workflow 呢，呢個意思就係由其他工作流再去調用呢個工作流。OK，on chat message 呢，就係一個對話框嚟嘅。俾你好似平時 send message 咁樣啦，去將呢個 message 去觸發一啲後續嘅工作流。類似你平時同唔同嘅 AI 去溝通嘅時咁有個格嘅。OK。好啦，首先點擊呢一個 Trigger Manually 啦。咁如果你選擇 Execute Workflow 嘅話呢，咁佢就會顯示為成功執行咗噶啦。咁但係由於目前我呢個工作流呢，只係得一個節點嘅啫，後面呢就冇其他，即係冇連住其他任何嘅節點啊，所以呢就冇咩會發生嘅。我哋再新增一個節點啦，你可以係撳住呢條線去拖動佢啦，又或者係直接點擊呢個加號啦，然後搜尋 Gmail。我哋而家準備呢 send 一封 email 俾自己，去證明呢，我哋可以成功執行呢個嘅工作流啦。咁第一個選項呢，就係話你見到有個 Credential to Connect with 嘅選項嘅。OK，你要去發送一個 email，咁但係你用咩身份去發送呢？咩帳號去發送呢？係咪？咁呢個時候你需要新增你呢一個 email 作為呢個 Credential。NAN 可以係透過你嘅 Gmail 帳號咧發送電郵嘅。咁新增 Gmail 呢個 Credential 咧好簡單嘅啫，你只需要點擊一下 Create New Credential， 然之後咧再點擊Sign in with Google， 咁佢就會彈出一個視窗啦。咁呢個就係俾你授權你嘅 Gmail 帳號啦。咁跟住呢，我咁樣就連接成功噶啦。然後呢，你就會見到 Gmail account 已經係選擇咗啦。跟住就係 resource 係 message， 因為我哋即將發送一個 email 啦。Operation 係 send， 咁呢啲都唔使改嘅。跟住收件人我就填自己嘅 email address 啦 ，codingstepstephen@gmail.com。subject 我就寫 Hello World，message 我就寫 It Works 咁樣啦。
好，跟住我哋再認識下呢個操作界面啦。你可以隨時點擊畫面嘅四邊啊，呢啲灰色嘅區域呢，就可以翻到去工作流嘅界面啦。咁佢會自動去儲存低你嘅資料嘅。例如我而家 double click Gmail 呢個節點啦，翻到編輯呢個節點嘅界面啦，咁啊加多兩個感嘆號啦，然之後再撳四邊灰色嘅位置，咁再入多次嘅話呢，你就會見到啱啱先嘅內容呢，就依然喺度嘅。好啦，咁啊，另外喺呢個界面上面呢，左手邊嘅意思係呢，上一個節點俾你嘅數據，咁右手邊呢，就係你呢一個節點執行咗之後產生嘅結果，亦都同時會成為下一個節點左邊嘅數據啦。OK， 咁啊，而家我翻到主界面嗰度啦，咁而家呢個工作流呢，佢會執行完呢一個節點呢，再執行呢一個節點嘅。咁啊，左邊呢一個橙色按鈕呢，其實同下面呢個橙色按鈕係一樣嘅，佢都會觸發成個工作流嘅。咁啊，跟住呢，你就會見到每個節點上面呢，都會有一個三角形嘅按鈕啦，類似 play button 咁樣嘅。咁啊，例如我而家去撳呢一個三角形嘅按鈕啦，你會見到佢淨係執行到呢一度嘅啫，綠色嘅線就去到中間呢一度。OK， 咁啊冇落到去下一個節點嗰度嘅。咁而呢一個三角形嘅按鈕呢，同你 double click 直接入去點擊呢一個橙色嘅 execute step 呢個按鈕呢，效果係一模一樣嘅。以目前嚟講呢，我哋呢個工作流呢，我點擊下面呢一個，又或者我點擊上面呢一個嘅三角形按鈕呢，其實功能上係一樣嘅，因為我第一個節點已經執行過啦嘛。咁我直接點擊呢一度啦，去執行工作流啦，跟住你會見到 workflow executed successfully。咁啊，究竟係咪呢？我就打開 Gmail 先。前面嗰幾封OK， 我要去 verify 一下我嘅 account。咁我就入去撳一撳條 link 呢，咁就可以啦。跟住呢，我哋見到 Hello World 啦，OK， 見到佢成功發送啦。咁 Hello World 同埋 It Works，OK， 咁啊，但係下面有個廣告嘅，咁啊，點樣取消呢個廣告呢？double click Gmail 嘅節點啦，然之後呢，喺下面度 Add Option 裏面呢，有一個叫做 Append NaN 嘅 attribution，咁你關閉咗佢就可以噶啦。跟住你再點擊 Execute Step， 咁啊，再去翻 Gmail 睇下 refresh 一下啦，咁你會見到收到一個嘅 email 啦，咁啊 OK， 恭喜大家第一步成功啦。喺左邊同埋右邊你會見到有三個 tab 㗎，一個叫 schema， 一個 table， 一個叫 JSON。OK， 咁如果大家係識寫 program 嘅話，你見到 JSON 就會好開心啦。OK， 咁而 table 咧通常就係講你睇一個列表嘅資料嘅時候比較方便。咁我建議大家平時咧就切換到 schema 呢個嘅模式嗰度啦。咁呢內容係咩意思呢？咁啱啱先你 send 咗個 email 出去。咁佢就產生咗一個執行完嘅結果俾你，就好似你出去譬如俾錢 ，OK， 咁你會收到張 receipt 一樣。咁呢度有個 ID 有個 thread ID 等等啦。咁假設你陣間會有下一步去將呢個郵件呢要加上一個嘅標籤，我舉個例子，咁你就會需要用到呢啲嘅 ID 嘅資料啦。OK， 咁呢個係第一步。咁咧翻到主界面，右上角有一個 save 嘅按鈕啦。咁呢個一定要 save 㗎。咁因為佢唔會自動幫你保存嘅。咁左邊呢度可以改個名啦，譬如改做 Hello World。右邊呢度呢，撳一下就保存啦。而家我哋試一試將呢個節點改成其他嘅內容啦，改成更加有意義嘅內容。咁我就揀咗佢啦，然之後就刪除咗佢先。跟住呢，我哋就可以撳右鍵去點擊 Add Note， 又或者係右邊呢一度呢，點擊呢個加號呢。咁效果係一樣嘅。今次呢，我會新增一個叫 On Form Submission 嘅節點。咁呢個係咩意思呢？類似一個 Google Form 咁樣啦。例如你喺呢度寫Contact Me。作為佢嘅標題啦，然之後咧就 Form Elements 裏面咧，我就去定義我呢個表單裏面有咩欄位啊。撳咗入去之後咧，例如我呢度會加一個叫做 Subject，咁佢 Element Type 我設定做 Text，下面有個 Text Area，Text Area 意思咧就即係多行文字啦。呢個係單行文字啦，呢個係密碼，呢個係數字啦，呢個係檔案啦。然之後我再加多一個啦，同埋我會開 Required Field 啦，即係必須要填寫嘅。跟住咧，我就例如話呢個叫 message，OK， 咁我就揀佢嘅類型係 text area，同樣咧係 required field 嚟嘅，咁就咁啦。跟住點擊咧上面呢啲空白嘅區域啦，翻去主界面。咁你見到而家兩個節點分開咗嘅，咁我哋首先係將佢兩個連埋一齊先，咁然之後就保存一下。撳下面嗰個 execute workflow 咧，你就會見到彈咗一個視窗出嚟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去輸入資料啦。例如輸入123457890，OK， 跟住0987654321，然之後點擊 submit，佢提交咗表單，亦都執行咗 send a message，OK， 我就翻去 Gmail 度睇下啦。佢都係 Hello World 同埋 It Works，點解發送一模一樣嘅內容俾我呢？咁呢度有一個問題嘅，我哋想象一下呢度咧係兩個人 ，OK， 呢個人咧就負責去接收一啲表單翻嚟，呢個人就負責寄信嘅。
咁啊，接收呢個表單嘅人呢，就收到你啱啱先填嘅表單嘅數據。咁但係如果我哋 double click 佢嘅話呢，你會見到呢一個嘅表單呢，係剛才產生咗一啲嘅內容。OK， 仲記唔記得123457890同埋0987654321係咪？咁啊產生咗呢啲數據，咁佢就交俾下一個。咁我哋再點擊呢一個節點呢，你會見到佢嘅左邊就有呢啲數據啦。OK， 咁啊但係就問題就係話寄信嘅嗰個人啊，咁啊依然係寫咗 Hello World 同埋 It Works。咁啊，佢並冇用到上一個節點俾佢嘅嗰啲資料。咁呢個情況就係所謂我哋平時講 hard code 係咪？即係寫死咗啲數據，然之後咧就照發送出去。咁呢種情況點算呢？我哋就喺 subject 呢一度啦，你將佢刪除咗先。然後咧見到左手邊呢個位置咧，咁啊 subject 呢個位置咧123457890，咁啊代表 subject。咁你就可以直接移埋去啦。咁你嘅cursor 咧就會變成咗一個手板啦，咁你可以直接拖過去我哋 subject 呢個欄位嗰度，咁你會見到佢變成咗綠色咧，就代表係連接成功啦。OK， 咁每一次佢都會將你嘅表單真實嘅數據咧嘅 subject 就替換落去呢一度嘅。咁跟住咧就係呢個 it works 啦，我就將呢一個 message 拉過去啦。咁而家兩個都連接成功咗啦。咁如果我哋要去比喻呢個情況咧，就係話而家真正咧你嘅表單 send 出去嘅時候。咁第一個節點收到你嘅表單嘅數據啦，OK， 跟住然之後咧呢個表單嘅數據傳咗俾第二個節點之後咧，咁佢亦都真係將你嗰啲數據替換咗你嘅郵件嘅主旨同埋內容咧，之後先 send 出去。咁而家我試下執行呢個步驟啦。咁我淨係執行呢個節點都 OK， 因為啲數據已經喺度啦。然之後咧，我哋再去睇下呢個 email 嘅話咧，咁你會見到 OK， 啱啱先嗰啲真實嘅資料咧，真係替換咗，然之後就 send 咗 email 俾我啦。咁我哋而家再試一次啦，點擊 execute workflow， 咁輸入譬如1112222咁樣啦。然之後我哋就再睇多次 Gmail。好啦，今次係動態嘅內容啦。OK， 咁我哋而家對 NAN 有一個初步嘅認識啦，係咪？咁我哋點擊呢個 personal， 我哋咧即將會建立第二個 workflow。咁點擊下 create workflow 啦，同樣地一開始咧就用呢個 trigger manually 啦。咁今次我哋想做啲咩呢？啱啱先我哋透過一個表單自己提供動態嘅資料，然之後咧再將呢個數據咧傳送去到 Gmail 嘅節點去 send 一個 email， 係咪？咁但係其實除咗自己提供資料之外咧，好多時候其實我哋會獲取外部嘅數據嘅。例如我哋想知道而家嘅天氣消息。OK， 咁澳門嘅特區政府咧有一個 data.gov.mo 嘅網站，上面有好多唔同嘅開放數據，例如話停車場嘅資料啦，停車場嘅車位資訊等等啦。咁我哋有呢啲數據之後咧，其實配合工作流咧係可以做到好多嘢。例如實時天氣啦，咁點擊落去會有個 XML 啦。咁如果我哋直接去 xml.smg.gov.mo 咧，你會見到有個 landing page。咁裡面你會見到實時嘅天氣簡報啦。咁假設你唔識得睇呢度嘅格式都唔緊要啊。咁但係你識睇呢度嘅中文字啊嘛，係咪？咁呢個天氣預報有比較多嘅中文字，咁我哋就複製呢一個網址啦。平時我哋要打開個網站嘅話咧，我哋會打開瀏覽器啦，係咪？然之後輸入網址啦，例如澳門氣象局嘅網站smg.gov.mo。OK， 咁你會喺瀏覽器打開。咁打開咗之後咧，你見到佢呢個網站嘅排版嘅設計啊、資料佈局等等咧，呢個網站係俾人睇嘅。OK， 咁但係如果咧你喺工作流裡面嘅話咧，我哋就唔需要打開個瀏覽器嘅，佢唔需要有好多版面嘅設計啊嗰啲，佢淨係需要知道真真正正要嘅數據係乜嘢。咁我哋會新增一個叫 HTTP request 嘅節點啦。呢個意思就係話透過一個工作流去獲取呢一個網址嘅資料。OK， 咁而家我哋去點擊 execute step， 你會見到咧佢獲取咗一啲資料翻嚟。然後下一步我哋連接一個 Gmail 嘅節點，啱啱先做過啦。咁一樣啦，發送一個電郵俾自己啦。收件者係我自己 codingstaffstephen@gmail.com。然之後個電郵嘅 subject 我寫weather forecast， 例如咁，然之後咧將呢個 data 拉入去執行一下。咁可以見到我哋咧收到一個 weather forecast 嘅電郵啦，但係你會覺得好奇怪，點解除咗中文字之外，會多咗一啲其他嘅文字咧？係咪？因為啱啱先我哋嘅 XML 咧就唔淨係得呢啲中文字嘅，仲有其他嘅內容嘅。反正唔係我哋最終想要嘅結果啦，係咪？咁例如話我哋如果淨係想要佢，例如係呢一句嘅信息，咁點做咧？其實目前嚟講咧，大部分嘅 API 咧都係用 JSON 嘅格式去返回嘅。但係今次我哋呢一個天氣 API 係一個 XML 格式啦。咁如果佢係 JSON 格式嘅話咧，喺 NAN 裏面咧，我哋係好容易就已經可以操作得到嘅。咁但係如果佢唔係JSON 格式啦 ，OK， 今次係 XML 格式啦，咁我哋其實都可以透過一個節點咧，去將佢去做一個轉換嘅。咁即係話，我哋透過工作流去獲取一啲 API 嘅資料翻嚟之後，再喺你發送嘅 email 之前咧，
我哋需要做一個轉換嘅動作。咁有啲似平時你譬如影嗰啲相 ，OK， 你想將佢轉成一個唔同嘅圖片格式，咁啊你需要去做一個格式轉換嘅動作啦，係咪？然之後你會見到佢只有兩種模式嘅啫，就係 XML to JSON， 又或者係 JSON to XML。咁啊，今次呢個情況呢，我哋係 XML to JSON。咁執行一下，你會見到呢，佢轉換咗格式啦。同埋今次好明顯，我哋對比一下右邊同埋左邊。咁啊，左邊呢，佢係好似將所有內容呢都全部集中埋一齊咁樣。咁但係右邊呢，你會見到佢層次分得好分明嘅，係咪？即係每一個作為一行咁樣啦。咁啊，呢個呢，你會見到呢個8月19號啦。咁啊，多雲有幾陣驟雨啊，咩咁樣。咁呢個就係8月20號啦，係咪？咁大家都認得呢個格式啦。OK。咁啊，仲有一樣嘢啦。咁你會見到啦，呢個就係上一個節點嘅數據啦。然之後咧，呢一個就係節點輸出嘅結果啦。咁我哋而家會做一個轉換嘅動作啦。咁即係話我哋將左手邊 XML 嘅資料咧，就透過呢個節點轉換完成之後咧，你就會見到佢最終輸出嘅內容係 JSON 格式，顯示咗喺右邊啊。OK，咁呢個界面咧，有時候你會覺得譬如話佢好多內容嘅話咧，你想將佢去拉闊啲咁樣點樣咧？其實我哋係可以透過上面呢個位置啦，撳實佢，然之後你可以將佢拉左拉右咁樣就調整個大細嘅。咁最後啦，翻到send email 嘅部分啦。咁我可以將呢個 email 嘅主旨咧，就改為例如話 weather forecast for， 然之後我拉呢個日期過嚟啦。咁你會見到原來我可以將自己輸入嘅文字同埋佢嗰啲 API 返回嘅動態內容咧，結合埋一齊，組合成一個新嘅標題嘅。然之後你會見到下面顯示咗紅色啦，因為代表呢度已經個連接斷咗。因為啱啱先我哋嘅上一個節點咧係 HTTP request 啦，咁今次咧我哋上一個節點咧係 XML， 所以咧我哋要將佢去刪除啦，重新連接一下。咁我係要呢一個 weather description 啦，咁將佢拉過嚟啦。然之後我哋而家就可以成功連接佢哋啦。翻嚟呢度啦，改一個工作流個名啦，例如叫做 weather forecast， 然之後咧就儲存一下。咁有時候啦，如果你將呢節點拉到好亂嘅話咧，咁都唔緊要嘅。你撳一撳下面呢個掃把呢個按鈕咧，咁就可以將佢去清理好嘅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點擊 execute workflow， 咁我哋可以見到咧，佢會先由氣象局攞資料啦，然之後轉換格式，再去 send 一封 email 嘅。咁翻到 Gmail 裏面咧，我哋睇一睇 weather forecast for 2025-08-19 OK， 咁咧我哋就成功收到天氣消息啦。咁但係我哋就咁樣手動去撳落去獲取一個天氣消息，冇乜意思㗎，係咪？咁因為我撳得呢個掣，我都去咗氣象局個網站睇個天氣消息啦，係咪？咁所以咧，我哋將第一個節點刪除咗佢，然之後咧，我哋再新增一個節點，就叫做 on a schedule OK。咁例如話呢度就係話嗰個觸發嘅頻率啦，例如我選擇hours， 然之後咧就每一個小時，然後 trigger a minute 我設定做30，咁意思即係話咧每個鐘搭正30分鐘嘅時候咧，咁佢都會觸發呢個工作流一次 send 個 email 俾你嘅，然後咧就將呢個新嘅節點咧串聯埋一齊啦。咁仲有一步就完成噶啦。而家咧喺呢度咧就係話每個鐘搭正30分鐘嘅時候咧，咁佢就會去氣象局攞一次資料翻嚟啦，將佢轉成 JSON 嘅格式，然之後咧就 send 封 email 嘅。OK， 咁最後我哋先重新整理下呢個頁面先。你會發現啦，啱啱先我哋做咗幾次即係嘅 execution 啦，係咪？咁但係佢左上嗰個 executions 嘅計數咧都仲係0嘅。咁因為你測試嘅時候咧，自己手動觸發嗰啲咧佢唔計嘅。咁我哋喺試用嘅時候咧，咁佢有1000個額度啦。咁我哋點樣可以確保呢個工作流真係會喺指定嘅時間嗰度自動去觸發咧？咁我哋需要喺上面呢一個 inactive 嗰度咧撳一下，將佢變成 active。咁呢個時候你會見到一個提示啊 ，Your schedule trigger will now trigger execution on the schedule you have defined。咁即係話今次真係會按照你呢一個 schedule trigger 嘅頻率咧去執行嘅。咁 OK 就係咁樣啦。我哋好快咧就會收到一個 execution 嘅，應該因為而家咁啱就係搭正29分鐘啦。OK， 咁我哋翻出去啦，睇一睇佢會唔會喺30分鐘嘅時候真係會 send 個 email 俾我啦。OK， 好啦，咁我哋睇一睇 credential 呢度啦。咁呢度咧系統就建立咗一個 credential 啦。啱啱先我哋嘅 Gmail 啦，咁簡單嚟講就係類似系統幫你登錄咗個 Gmail 啊，其實唔係叫登錄。即係呢個其實係一個授權嚟嘅啫，佢唔知你嘅密碼嘅。OK， 咁即係唔係登錄嘅概念嚟嘅。咁然後咧 execution 嘅意思咧就係話執行咗幾多次咯。咁你會見到呢度有一個好似實驗室裡面嘅嗰個樽仔嘅嗰個icon 嘅，係咪？咁意思就係話呢啲就係啱啱先我哋測試嘅時候運行嘅嗰個工作流記錄嚟嘅。咁跟住啱啱好我哋見到佢執行咗一次啦。你見到佢亦都扣咗一個點啦。OK， 咁就係搭正30分鐘嘅時候執行嘅。咁總共用咗2秒幾鐘嘅時間啦，去行呢個工作流。咁你會見到佢真正主動觸發咗啦，咁佢計咗一次啦，係咪？咁然之後咧喺呢個時候，你如果撳入去嘅話咧，你會見到佢當時執行嘅記錄嘅。
咁啊，包括啲咩呢？就係話你見到 schedule trigger 啦，然之後下一個節點獲取啲資料翻嚟啦，跟住你都會見到佢當其時返回嘅資料啦。再嚟就下一個節點啦，就即係話其實每一個節點咧，你都可以好清楚咁樣見到當其時佢嘅嗰個返回嘅狀態咧，同埋佢嘅嗰個內容係點樣嘅。咁啊，呢度有個預覽啦，OK，就係即係 send 到去我嘅 email 嘅嗰啲內容啦。好啦，咁呢個就係關於 NAN 最基本嘅用法啦。咁跟住落嚟呢，我哋會再製作多啲基於唔同場景嘅一啲工作流嘅範例。咁如果大家中意呢個影片嘅話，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我哋下次見。